大家好，我係番薯。又到年尾啦，又係時候要清理一下個垃圾桶。今次呢，我就會將啲垃圾呢就變成一啲比較有用嘅垃圾啊。我哋而家開始啦。首先睇一睇我個垃圾桶裏面有啲乜嘢啊，睇下有冇啲寶物可以挖出嚟用嘅。我個垃圾桶裏面呢就有一塊咁樣嘅底板，一塊 ITX 嘅底板啦，個 CPU 係 AMD 嘅8800啊。大家睇下呢塊底板有啲乜嘢嘅插槽可以發揮啦。首先佢有兩個嘅 SATA port 嘅，一個 M.2 嘅接口啦，同埋一個 PCIe 16嘅一個接口嘅。我就都諗咗好多唔同嘅用法，睇下點樣唔使將佢送去堆填區啦。一係呢，我嚟做hypervisor 嘅虛擬機器啦，但係個 CPU 又唔夠強。而且佢個 RAM slot 得2條啦，如果行虛擬機嘅話，個記憶體呢就唔係好夠，而且啲 RAM 又貴呢，我想將啲舊嘅 RAM 攞咗去用，即係部機呢，我而家只係得16GB RAM 可以用嘅啫。如果想將佢當做一個 NAS 啦 NAS 去用呢，但係佢得2個嘅 SATA port 喎，就唔係好夠。可以點做呢？我可以買一張嘅SATA 嘅 expansion 卡啦，擴展卡。或者係 HBA 卡，或者一張 WAV 卡，可以插落去呢個 PCIe 度。但係問題係，我嘅 NAS 嗰個效能係高，但係個 network 呢，佢都係只係得1GB 嘅 network，即係用唔盡個效能。但係問題佢又冇一個 port 位可以插多個10GB嘅 LAN 卡。可以點做呢？我喺網上面就揾咗幾個方法。一係呢，就係用呢個 M.2 去接一個10GB嘅 network， 但係嗰張卡就好貴。一係咧就將10GB嘅 network 卡接去呢個 PCIe， 然後咧 M.2 呢度咧就買一張 SATA 嘅 expansion 卡去做擴展，等佢有多啲 SATA 嘅插槽。呢個方案係最平嘅。我睇睇個可行性先啦。我上網咧就揾到呢一張咁嘅卡，90蚊左右啦。佢就係利用呢個 M.2 嘅接口，就去接一個SATA 嘅 expansion 嘅裝置，佢可以擴展到6個 SATA 接口，加埋底板嗰2個呢，就變咗有8個接口。另外呢個垃圾桶裏面仲有啲乜嘢呢？我垃圾桶裏面呢，仲有呢一啲咁嘅細容量240GB嘅 SATA 嘅 SSD。我本身嘅垃圾桶裏面有好多隻嘅，冇壞到嘅可以用嘅，我自己覺得安全可以使用嘅呢，只能夠有8隻嘅啫。最後個定案就係我會用一張 M.2 嘅 SATA 嘅 expansion 卡啦，然後用一張10GB嘅 network 卡去砌一個 NAS 出嚟嘅。慳錢為目的啦，因為本身都係垃圾嚟嘅啫，就唔好抌咁多錢落去啦。頭先同大家講咗，我買呢一張嘅 M.2 嘅 SATA expansion 卡咧，呢張係90蚊啦。我仲需要咩呢？我仲需要一張網絡卡。最後呢，我就揀咗呢一張X540-T2 嘅網絡卡。佢係一個 SFP 嘅接口嚟嘅。就我會將佢用光纖線呢就連接去個網絡度啦，或者直接連接去我嘅裝置度，去提供一個連線嘅。我嘅計劃呢就係咁樣用嘅。我自己本身有部 hypervisor 啦，有啲虛擬機嘅。我想，因為我容量就嚟用完啦，我就想用啲垃圾配合埋其他嘅洋垃圾啦，組成一台 NAS， 然後用 iSCSI 嘅方法呢，就去分享個容量俾呢個 hypervisor。為咗展示方便啦，我就改咗少少，用一個 PC 我嚟做一個示範。砌咗個 NAS 之後呢，就用 iSCSI 嘅方法，用一個block level 嘅 sharing。就將個容量提供俾呢一個電腦，佢中間嘅連線咧係用10GB嘅，電腦本身自己有一個1GB嘅 internet 嘅，我嘅計劃就咁樣砌啦。機箱啊、底板嗰啲全部都係垃圾嚟嘅，啲 SATA disk 咧都係垃圾桶度救翻嚟啦。就打算咁樣放，將10GB嘅 network 卡咧就插喺呢個位，插喺個 PCIe 16嗰個呢一個 slot 嗰度。跟住，然後 M.2 咧就插咗呢一張
喺網上買嘅90蚊嘅 expansion 卡。呢一張嘅網絡卡呢，都係一個垃圾嚟嘅，即係二手貨洋垃圾。咁就買咗60蚊度嘅，即係總共我而家花費咗150蚊啦。咁仲要加啲線材嘅，我買一條多模嘅光纖線，將佢同電腦連接埋一齊。我電腦本身已經有一張嘅10G 嘅 network 卡㗎啦，我淨係只要買一張俾 NAS， 然後買一條多模嘅光纖線，咁我將佢兩個接埋咁就得㗎啦。咁個設定就係如下啦。咁個 NAS 我會將佢用呢個 IP， 就唔經 router 嘅。嗱，當然啦，NAS 好多人嘅玩法就係佢會經 router， 然後係駁落去你嘅 network 度。但係咧，我就因為我自己個人用啊，而且我想將所有容量咧係俾晒一件裝置，所以咧我就無需經 router。咁呢個好處係咧，我唔需要增加 router 嗰個負荷。咁而且咧，我會設定咧呢個 device 同埋呢個 NAS 中間嘅溝通咧，係會用一個叫做 Jumbo Frame 嘅功能嘅。咁佢傳送嘅時候，嗰個效率會高好多。咁砌完之後咧，就好似而家咁樣樣啦。咁啊，8隻 SSD 就組成一個 pool。咁我打算行呢個 Wave 5嘅，因為咧呢8隻嘅 SSD 嘅容量都唔係大，加埋嘅話咧，如果行 Wave 5咧，都係得1.5個 T 可以用嘅啫。咁當然有啲人話啊，點解如果係咁？點解我唔直接買一條2T 嘅 SSD M.2 落去啊？咁啊，當然就係唔想使錢啦，因為而家啲 SSD 咧升得好勁。咁咧，而且咧就係你一條嘅 SSD 咧係冇容錯能力嘅。咁嗰個風險比我用呢啲咁嘅垃圾咧仲要高。咁我點都係會砌個 Way 出嚟㗎啦，為咗資料嘅安全性。當然我會有第3個嘅 backup 嘅，咁我 backup 多啲嘅，所以呢一個行 Way 5係足夠。就好過完全冇 Way 咯。咁砌完之後咧，喺呢個 system 裏面咧就裝翻個 TrueNAS 嘅 OS 啦。好，咁我就砌好晒所有嘢啦，駁好晒所有線啦。大家睇翻我之前嗰個圖嗰個接駁方法。咁我電腦嘅 setting 就係咁樣樣啦。咁我個有2個 interface 嘅，一個咧就愛嚟上網用嘅，192.168.1.幾嘅。呢個咧就係 10.0.0.9，就係愛嚟連接呢個 NAS 嘅。咁大家睇一睇啦。咁呢一部 PC 咧，我要做少少 setting 嘅，就係會啟用一個叫做巨大型封包嘅。咁佢原本係停用咗嘅。咁大家睇一睇，我喺呢個裝置管理員喺個網絡卡上面咧，將佢 set 翻做9014。開咗之後咧，咁我就會遙控埋嗰個 TrueNAS，就 set 埋佢嗰個界面都係9014。咁大家都用呢個叫做巨大型封包連接咧，叫做 Jumbo Frame 啦。咁佢嗰個傳送效率會高好多嘅。好，咁大家睇一睇啦。咁我入咗去個 TrueNAS 裏面，首先我建立咗個 pool 咧，用8隻 hard disk 建立咗個 pool 啦，然後我又建立咗個儲存區 data set 啦。咁我大家睇一睇個 hard disk 先。咁咧1、2、3、4、5、6、7、8，咁就完全冇 error 嘅。做晒 test 㗎啦，所有嗰啲嘢我都啲 data 我都 rip 過嘅。然後我睇睇個 data set， 我喺呢一個呢個 hard disk pool 裏面咧，上面就建立咗個 data set 啦。咁我全部位用晒，實際上大概1.4個 TB 度嘅。咁我就行一個叫 Wave Z1，咁你當係 Wave 5咁上下啦。咁啊，所有嘅設定我都係用 default 去做嘅。咁我就將啲 hard disk 建立咗個 pool 啦，然後建立咗一個 volume 啦，或者我叫 data set 啦。跟住落嚟咧，我哋要搞張 network 卡。咁大家睇一睇啦，喺 TrueNAS 裏面 network 裏面咧，我係有3個 interface 嘅。咁我有一個 interface 咧就愛嚟上網用嘅，或者我嚟 control 咧。其實嗰個接唔接都冇所謂。另一個咧就係10G network 卡嗰個咧，即係 X540-T2 嗰個咧，其中一個 interface 咧我就 set 咗個 IP 就係 10.0.0.10 嘅。咁就照計就應該可以同電腦嗰邊溝通㗎啦。嗱，跟住落嚟咧，我要喺 TrueNAS 裏面咧建立一個 sharing 嘅。咁 sharing 我有2種方法嘅，一個咧就係 Windows Samba 嘅 sharing 啦，一個咧就係block level 嘅 iSCSI 嘅 sharing。咁今次我用 iSCSI 嘅 sharing，咁我撳 Reset 啦，跟住佢嘅設定去做一個config， 就將佢整個嘅容量就建立一個 sharing 出嚟，就係一個 block level 嘅 sharing 啦。
跟住然後咧電腦嗰方面咧，我要將佢連接去呢一個嘅 target 嗰度嘅。咁首先咧，我就喺 Windows 裏面開着一個 iSCSI 嘅啟動器啦 ，Initiator 啦。咁喺裏面咧就指向翻我呢個 NAS 嗰個 sharing 嗰個 iSCSI 嘅 target。嗱，大家咁樣入翻資料之後就即刻揾到啦。揾到之後咧，個電腦就會多咗一個 device 出嚟，就會變成好似電腦自己插住一隻 hard disk 咁樣樣。咁大家睇睇咧，Windows 嘅磁碟管理員啦，入到嚟之後咧，就會見到有一個 drive 出咗嚟嘅。咁我將佢 format 咗做一個 D drive 啦。咁睇落去咧，佢好似電腦裡面嘅一個 hard disk 啦。其實佢係一個透過 NAS share 出嚟嘅一個 iSCSI 嘅裝置嚟嘅。咁呢一種做法咧，比起用 Samba 咧，係個速度會快好多。咁啊，做個 DiskMark 睇睇呢一個咁嘅網絡嘅 hard disk，睇個速度有幾快啦。咁啊，時間關係啦，咁啊直接睇結果啦。咁大家睇到嗰個速度都非常之唔錯嘅。呢個效能咧，亦都受限於我本身我用嚟做測試嘅呢一部電腦本身隻 SSD 咧，嗰個速度都係唔係快嘅，個寫入速度都係300幾嘅啫。咁即係嗰個問題咧，就唔係喺個 NAS 度啦，就喺我本身測試嘅呢一部電腦度。但係我亦都相信咧，呢一個嘅效能咧已經好夠用噶啦。咁然後我哋試下 copy file 啦，睇下嗰個速度如何啊。咁我就喺個自己個 SSD 度就 copy 去呢個 iSCSI 嘅裝置上邊啦，即係經過 TrueNAS share 嘅。嗱，如果我 RAM 多啲嘅話咧，佢嗰個速度都會平均一啲嘅，同埋穩定一啲嘅。咁我 RAM 唔夠多，咁但係都唔錯啊，應該都平均嚟講有陣時有700幾有400幾個 megabyte。咁然後我又喺個TrueNAS 裏面 copy 翻個 file 去自己部機度啊。因為我呢部機個隻 SSD 嘅寫入速度得300幾嘅啫，所以而家佢顯示300幾係正常嘅。咁即係話咧，我呢一個嘅TrueNAS 嘅呢一個咁嘅洋垃圾方案啦嚇，其實都變得比較有用啦。咁最終咧呢個裝置咧，我嘅用法咧就唔係俾電腦用嘅，我會俾一個 hypervisor 用嘅。咁啊，即係為其他嘅 server 提供一個儲存區啦。咁今次嘅呢一個垃圾拯救計劃咧，就分享到呢度。咁啊，下次睇下仲有啲咩得意嘅題材，再同大家分享。今日講住咁多先，拜拜。